做麥煎，咁我個名叫做馬煎。你叫做咩？大家都知嘅啦，做乜講就？你講啊！風木綠茶，好飲。 Hello， 公民垃圾。插呢個位啊，插呢個位啊。嚟啊！可唔可以重新開始啊？唔好就咁啊！誒，嗱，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係玩遊戲嘅。咁我哋咧第一集咧就首先咧，我哋每個人就已經準備咗5隻遊戲啦，就會俾對方玩嘅。我哋首先嚟到第一個遊戲。咁由我開始先啦。第一，人生終極戰，人生終極戰。人生前，我哋就係輪流講嘢，我哋就講一個字喎。咁啦，我哋輪流講一個字啦，就會組成一個句子，嘗試人身攻擊對方。邊個首先叫停呢隻遊戲就輸。頂唔順壓力咧，你就可以停噶啦。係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Yes。好嚟，我先啦。麥真氣好肥先。煮咩？唔煮人。其實成個句子咧係唔合理嘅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繼續啦。頭咩？頭到你跳過咩啊？過諗唔到啦，停啊！好，麥振希輸咗。好，呢個遊戲咧係我輸嘅，咁咧馬志咧就會獲得呢個遊戲分1分。咁而我哋邊個喺我哋今集入邊邊個可以獲得最高嘅遊戲分咧？就係今集嘅贏家啦。咁我哋邊個獲得係呢個系列完嘅時候，邊個獲得贏得最多次，佢就係我哋嘅麥戰王。麥戰王係我啊！你個麥仔啊！咩麥仔？唔合理。好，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 DM 我做嘉賓啦。好，咁第二個遊戲係咩啊？第二遊戲揾一樣嘢出嚟，即係我哋攞一樣嘢出嚟，跟住咧我哋用呢樣嘢喺個台度戰鬥，邊個落台先咧？嗰樣物品落台先咧，嗰個就輸啦。喂，你用咩物件啊？我就揀咗呢個嘅蜂蜜綠茶，係好好飲。而我就揀咗麥振希嘅 Switch。好啦，我哋嚟睇下啦。咁到底點攻擊啊？點攻擊啊？咪就係用呢個手指咁樣彈出去。我唔識彈。你唔識彈係你嘅問題，總之就彈落去下邊地下就贏啦。係咁啊！彈到對方落地下就贏。係彈嘅咩？係啊，不過其實咧，如果你揾啲輕嘅嘢係有着數啲嘅，因為可唔可以推啊？推條。總之要你用手整到個嘢得，但係一下啫。OK， 好，咁3、2、1開始啦。好啦，你先啦。我先。哇，跌倒晒啦！咁我哋咧要喺呢邊攻擊，佢已經喺呢邊噶啦，因為我哋個台係咁細嘅啫。殺死佢！殺死佢！殺死佢！你自哇！自己啊！你自殺啦今次！好，呢鋪就係馬子軒贏咗啦，去到下一個 game，而家就係2-0啊，你係2-0。好，我哋去下一個 game。歡迎嚟到第3個遊戲。我哋而家手上有個波，呢個就我諗嗰啲嘢啊。咁啦，我哋首先我哋將個波啦就擺喺呢個地下裏面啦。我哋唔好咁啊，大佬。我哋就擺喺個地下裏面啦，咁就係我哋嘅陣地啊！陣地麥振希嘅。咁我哋咧就咧企喺自己個陣地度啦，我哋要嘗試偷嚟對方個波，攞翻嚟你自己個陣地度。首先偷咗對方嘅波，然後攞翻嚟自己嘅陣地就贏。咁但係你嘅陣地喺邊？我嘅陣地喺邊咧？你嘅陣地就喺門嘅嗰邊，而馬子軒嘅陣地嗱，而我嘅陣地咧就喺門口嗰邊，而馬子軒嘅陣地咧就喺呢邊嘅。就呢個地下，咁啦，我哋就嘗試咧，咁我哋要踢波嘅，我哋就要踢去你自己個陣地度嘅。
好啦，對方會透波㗎。嘢開始。我唔可以咁做。我要開始。呢個遊戲黐線嘅。我覺得可以接踢自己個波啦。踢自己。好啊，自己個波可以。開始你啦。耶！哎呀，踢！3、2、1，開始。哦，贏咗。咩話？阿天有嘢。我哋就玩收埋嘢啦，係啦，收埋一樣物件，跟住就可以揾到佢出嚟。要喺限時1分鐘，唔係2分鐘嘛，揾到呢樣嘢出嚟。真係呢晚喎，係唔得你晚啊？係啊。我而家數字係咩？睇唔睇到？幾多？估一個，1至5，1至5。1。再估一個，1至5。1。再估一個。1。再估一個。1。好，你估啱咗啦。你玩啊？你做啊！我哋咧就將呢個收埋喺廚房啦。我見到你開眼，你去向嗰邊。廚房啦。喂！喂！你埋眼，我匿埋喺廁所好唔好？好啊！唔准喺廁所匿啊！乜好恐怖啊！我開翻盞燈俾你啊！好恐怖啊！喂，我哋咧就將呢個收埋喺，梗係唔係收埋喺廚房啦。我哋咧就收埋喺呢個底。一定睇唔到。好啦，出嚟啦，馬天，我收埋好啦。好，得啦。睇下佢有冇沖廁先。我已經有聲啦。有。而家會影廁所好恐怖啊咁樣。咁大佬我廁所我唔影得。咁到你咁咧俾我你部機啦，跟住我可以影啦，跟住你就喺廁所度收啦。我喺廁所啦。唔准出貓。收到。你唔好手掌太誇張啦嚇。OK， 我唔會手震嘅。我收埋咗喺度，咁佢應該揾唔到。收埋得入啲先。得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揾呢個嘅，馬子堅收埋個波喺邊啊？你睇下佢幾矮。你睇我嘅矮。喂，唔好搞你咁白痴嘅行為啦，我哋揾嘢先啦。好啊。嗱，你係唔收埋喺房㗎？唔好收埋房喎。我冇收埋喺任何房，你係收埋。你食下你收埋喺廚房得唔得啊？廚房得唔得？不如講廚房同埋房唔好啦，廚房 OK，就係咁啦。廚房得唔得啊？得啊，得啦。哇，佢會收埋喺邊咧？其實你咁都見到？你唔係鬥雞眼嘅咩？你知鬥雞。我哋玩嗰個遊戲，嗰個港鐵玩站健玩嗰個遊戲都佢都。我哋啱啱玩完啲咁激烈嘅遊戲咧，我哋而家就玩啲靜態遊戲。冇錯。揾支唔得唔得？原子筆都得嘅，嗰啲都得啊。呢支咯，好就呢支。咁咧，我就收埋俾大家睇先。原子筆。我每人有4條命，你如果俾人攻擊嘅話，你就冇少咗一個天下太平，你冇睇天下太平就輸。咁你就可以運嘅小飛船啦，就射咧攻擊咧呢啲天下太平，你仲可以玩一個防護罩嚟防。呢係我嘅，呢係馬子堅嘅。呢個係非常幻想性嘅遊戲，咩都得嘅。OK，我先。直接輸。我先。好啊。火箭嚟嘅。好咁火箭係咁啊，我就做一個真正嘅火箭啦。火箭係唔識射嘢嘅。火箭炮嚟嘅。射咗呢個。我呢個有一個咩嚟㗎呢個？
槍，你有冇搞到我個天啊？炸死咗你個天啊！係啊，咁我開個防護罩先。射死咗你個火箭。係啊。咁啊。我好似炮啦，買到啲槍啦，向呢個方向。或支蘿蔔火箭、蘿蔔槍。蘿蔔槍，蘿蔔刀我聽過。射咗你個屏。我用兩個槍射，一個就射死你個槍，一個就射死你個火箭。槍啊，射呢個槍，我呢個槍咯。咁啊，我再畫一個。唔可以係可以。畫啦。最好可以畫幾多個啊？你最每兩回合畫一個，先可以。咁啊，我畫得個咯，防護罩。我一個射死你個防護罩，另外一個就射死你個槍。我咧就唔可以再畫防護罩住。哦 ，OK。之後我就整咗一個炮彈拆死咗佢。你唔可以，你淨可以畫同埋射你先可以，你要兩回合先可以畫啊射。！我要畫。畫，咁你呢隻仲存在嘅。嗯。射死呢個太，射死呢個平原。好，我宣布係我。好啦，其實我哋遊戲係咁樣玩嘅，係我贏咗。嗱，咁因為我哋咧時間關係，我哋就將5個遊戲縮短成4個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最後一個。麥振興得2分喎，咁唔公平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呢鋪咧，我哋係有4分嘅，係高音線。52，唔係啊，我哋兩個同樣一個數字啦。係啊，咁好啊，好啊，52我哋就。 52。其實樹咧都係好嘈嘅，喺樹咧你已經去到100幾分貝㗎啦。係可能因為你鬧啫。嗱，呢個係唔講嘢。呢個唔講嘢係咁，係咁嘈嘅，所以大家唔好樹啦。好，咁我哋我哋啱抽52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52啊嘛。 ，52定53啊？52啊。 52。嗱，我嗌先，暫停先，我繼續。計唔到添。講晒啊113。太高啦，咁你。到你。唔好太大聲喎，就呢個。60幾啊，我記得好似。Yes。好，咁咧。我就有10分，佢得2分，我有佢嘅5倍。唔係，我哋最尾開4分啊嘛。係啊。咁即係4。咁我哋計翻總數就係馬子軒咧1、2、3、4、5、9分，馬子軒係9分，我係有2分嘅，9-2，所以佢哋冇贏啦。個小姐係佢贏嘅。不過你可能下次贏嘅喎，邊個知道咧？好啦，我哋下集睇下係唔會贏嘅。嚇？點解？鬼知啊！好啦，咁記住睇下集啦。拜拜。喂。